Hi， 今日帶大家睇一個單位好特別，大家望下，我係世紀21期貨物業顧問行嘅 Kenny。今日帶大家睇呢個係粉嶺中心嘅2期，實用面積咧就465尺嘅兩房單位。咁大家嚟跟我睇下咯喎。咁呢邊咧就係客廳啦，咁就呈一個 L 型嘅，飯廳位就會喺呢一個方向。飯廳係好通透嘅，咁之後可以望下個景觀，因為呢個景觀咧就係向翻北嘅方向。咁遠望咧，我哋就會睇到深圳啦、上水咁樣嘅方向啦，景觀係好光猛。咁之後就帶大家嚟睇呢度洗手間嘅位置，空間咧都十足嘅，可以睇一睇啊。咁有企缸啦，有馬桶啦，咁洗手盆咁樣。咁之後我帶大家睇一間大房嘅空間先咯喎。咁可以望一望呢度。咁大房咧就兩邊窗，咁所以你睇到個空間咧係十分之光猛嘅。咁你可以見到啦，放完床，放完咁大個衣櫃。之後仲有咁大個書台，都仲有空間可以行動嘅、走動嘅。咁另外一間睡房方面呢，咁就會成一個正方形嘅空間啦。咁但係都唔細嘅，咁可以放完床之後，可以有一個位去放衣櫃咁樣。咁同埋粉嶺中心2期呢，有個特別嘅優勢㗎，陣間帶你哋落去望下。至於2期有咩優勢，跟我嚟睇下。我哋住戶可以喺1樓嘅平台直接開門，一出去已經係粉嶺中心嘅商場。咁轉翻右，我哋就可以直接去到火車站㗎啦。